大家好，我係民族學系助理教授潘朵拉。點啊？大家係咪睇份簡介睇到一頭霧水啊？民族學咩嚟㗎？研究傳統文化、信仰、風俗、思想、行為，咁同歷史係有咩分別啊 ？Emily， 你幫我讀第一段嚟聽下。香港國際大學人文學院民族系係由何韻詩博士創立於1990年，係香港第一個民族學學系。OK， 係咁多得㗎啦，唔該晒 Emily。呢啲就係歷史，有官方記錄，有文字記載。歷史學家就係研究呢啲，但係我哋民族學唔係學呢啲。民族學家關心嘅係大學有咩鬼故啦，傳統玩新生玩得勁唔勁啦，邊科最容易碌過？呢啲冇書面傳承嘅民間嘢，先至係民族學要研究嘅對象。習俗隨住時代嘅流變，但係仍然同我哋今時今日嘅生活係息息相關。換言之，相比於讀歷史，民族學更加注重眼前嘅嘢，係一門現在進行式嘅學科。大家有冇問題？我想問咧，讀呢科有冇用啊？容唔容易揾到工㗎？你咁細個諗啲嘢咁現實嘅，我以前冇諗咁多喎，中意咪揀嚟讀咯。咁你揀科嗰陣都冇讀過，你點知自己一定中意㗎？其實我中意民族學都係剎那間嘅事。以前我同你哋一樣都係渾渾噩噩，唔知道自己中意揀邊科㗎。直至到有一日，我同一個由細就識嘅 uncle 一齊行山，佢就係民族學家傅通明傅教授。哇！嚟，坐低先。哇！你望下個石頭。老師，咪有一嚿石頭，有咩好望啊？你知唔知望夫石嘅故仔係講咩㗎？咪就係有一對夫婦，個老公咧就去咗好遠嗰度做嘢，個老婆咧就日日孭住個仔等老公返，點知等極都等唔到，足之就變埋石頭啦。我以前都係咁答嘅。呢個故仔啊，漏咗個開頭。開頭係點㗎？話説啊，有對夫婦，嗰個老婆咧生個 B 女嗰晚咧就死咗，而個 B 女啱啱出世咧就冇奶水飲，咁啱隔離屋有個寡婦，之前咧就生咗個 B 仔喺度餵緊奶水，見個 BB 女喊得咁凄涼，咁就一齊餵埋咯，兩個 BB 一齊長大，青梅竹馬，呢就係故事當中呢個望夫石呢對夫婦啦。個古仔開頭咁奇怪嘅，點解由上一代開始講起啊？好似同望夫石嗰 part 唔係好關事嘅喎。咁啱嘅，以前我都係同你問同一個問題喎。個開頭爭咁遠嘅，好似同望夫石冇乜關係嘅喎。越係覺得冇關嘅嘢咧，往往就係關鍵所在。故事留白嘅地方咧，往往就係暗示隱藏一啲事實。寡婦同鰥夫結為夫婦，咁佢哋嗰啲仔女咧就變成繼兄妹啦。即係一對繼兄妹喺埋咗一齊。佢哋嘅結合違反咗人倫，犯咗道德禁忌。喺格里倫社當中嘅非言非語，令到故事當中呢個男人在迫於無奈嘅情況之下，抌低老婆仔女遠走他方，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原因。睇落去好簡單嘅傳說，其實個個都耐人尋味㗎。傳說嘅出現，往往又掩飾一啲不能宣諸於口嘅真相，而呢啲真相咧，就係涉及一啲禁忌啦、倫常啦，同埋徘徊在道德邊緣嘅思想。既然講唔出口啦，唯一嘅表達方式就係將傳說變成古仔，隱晦咁流傳落去。隱藏嘅嘢比顯露嘅嘢更加重要，呢個係民族學家嘅格言。民族學家就好似偵探咁樣，透過調查分析，逐層逐層去揭開禁忌，慢慢重現翻傳說裏邊隱藏嘅真相。就係呢種特性吸引咗我，令到我中意咗民族學。唔知又吸唔吸引到大家呢？大家仲有冇問題？
你真係問題少年嚟嘅喎。我想問咧，傅通明教授咁犀利咧，佢仲喺咪呢間 U 嗰度教？我仲可唔可以上到佢嘅堂㗎？早晨。多得潘，時間差唔多，可以開始㗎。等埋我。你係嚟過我哋 O Day 嘅？係啊，大家我叫精神啊。你都嚟參加搜殺？係啊，我之前人肉搜尋副教授，先知道佢失咗蹤，之後見到你哋搜殺隊個 page，之後今日 call out，歡迎任何人參加。我嘢都帶齊㗎，睇下地圖。得㗎啦，你坐低啦。OK。佢嚟事發已經接近7年，在座嘅有人今日第一次嚟，亦都有人中途加入，都有人同我揾咗7年。作為老師嘅學生，我喺呢度再一次多謝大家。無論如何，今日到咗最後一次嘅搜殺行動。如果再揾唔到傅老師嘅話，喺法律上就要當佢死亡。但係我哋今次同之前咁多次一樣，我哋都係抱住希望去揾到佢。我哋希望奇蹟就出現喺下1分鐘、下1秒。今日我哋嘅路線就係新娘潭自然教育徑，再伸延落去船灣淡水湖嘅郊遊徑。今日嘅搜殺重心就係傅通明教授喺失蹤之前講過會去嘅地方——新娘潭。有趕時間咩，大佬噃？我哋做突發記者㗎，唔使學歷，無需經驗，文盲都冇所謂。最緊要咩啊？識飛車啊嘛！阿靚仔，喂，阿公啊，琴晚有人喺度燒衣啊，爭啲連個山燒埋，嗱臨插幾張，翻去報警交差啦，快啊！淨係識點樣做嘢，自己係攤屍咁攤喺度，老屎忽。喂，師傅啊，救命！誒，點啊？燒傷咗幾多成啊？想就急症室啊？咁又唔使，不過多謝你啊，大佬噃。點解你反應咁快嘅？唔快噶啦，我見你燒咗一陣先過嚟嘅。唉，不過咁，我話衰嘅，你係新人嚟啊嘛，應該提點下你。提咩？新娘潭呢度好邪噶，你知唔知點解啲人要燒咁多嘢？因為死啲人多啊！就呢條馬路咋，7年死咗10件啊！揸開車嘅司機叫你做咩啊？死亡彎角啊！架車無端端會炒車，會身首異處，架車會燒剩一半㗎，驚㗎你！你做特發啊，咁多恐怖嘢、核突嘢，捅緊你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細路仔唔識世界，做完你走㗎啦。喂，你哋有冇搞錯喺度耍溪錢？你搞到我哋爭啲撞車啊！你哋有冇搞錯啊？真啊！而家撞爛咗我架車啊，都未叫你哋賠錢啊！邊度啊？嗱，唔好賣你啊，自己蝕底㗎咋。仲有啊，我哋耍溪錢啊，都希望大家平安過路啫。如果唔係，呢度會無端端炒車，啲人會身首異處，架車會燒剩一半啊！你哋讚報記者係嘛？你叫咩名？我打電話投訴你。呵，想玩嘢係嘛？阿澤做嘢，拍低佢片，網絡公審佢。下啲網民點講你？你想搞大佢啊嘛？我咁上鏡，我怕咩啊？要公審啊嘛！嚟啊，一齊啊！你啊，唔驚你啊？拍佢！算啦算啦，拍佢！多得潘啊，唔好再同佢嘈啦，我哋仲有正經嘢要做啊！咩啊？再講粗口啊？好啦，大家就喺度休息3分鐘，跟住就入去叢林嗰度再揾啦。
新娘潭，阿隊長啊，一陣係咪會經過新娘潭瀑布㗎？我未去過喎。阿同學啊，不如你去睇下個牌先啦。新娘潭位於這段山徑下方，由於溪間有可能發生山洪，本處並無修建路徑通往新娘潭及新娘潭瀑布。唔係話行咁耐，帶我睇塊牌？咁咪為咗防止啲遊人出意外。不過啲人一場嚟到見唔到個潭同埋個瀑布，又點會心息啊？跟住又自己盲舂舂去周圍揾路去，咁咪仲容易出事。唔怪得知呢度咁多人墮潭啦。多得潘啊，你解開咗我心裏邊一直嘅疑問。望夫石背後隱藏住一個亂倫嘅故事。咁新娘潭有啲咩古仔咧？乜你唔識字嘅咩？相傳曾經有位新娘出嫁，乘花轎經過這段崎嶇山路時，遇上惡劣天氣，其中一名轎夫滑倒，連人帶花轎跌落水潭，新娘慘死咁邪。喂，而家叫你影風景咩？嗰啲沙有咁恐怖得咁恐怖？嗱，前邊咧陰森森咁啱晒啦，你唔影啲相，行啦，咪讀者點去睇啊？喂，咁啊，影啊，影多幾張啦，使唔使我教啊？影到嚇到自己為止啊！行到邊撞到邊，你都咪話唔邪。既然咁信邪嘅，仲喺度亂咁影啊？唔驚影到啲唔應該影到嘢咩？我都覺得呢度寒寒地啫。你哋識乜嘢啊？新娘潭呢度經常浸死人。上個月咋，我先做完一壇，呢度真係好多冤魂。鬼新娘！係黃小姐。鬼咩新娘？嗰個真新娘嚟㗎。係黃小姐，過嚟呢邊。係啊，靚晒。OK，轉個 pose 啊！大嚿肉，我哋真係好耐冇見啦。係啦，同一間報館都見唔到嘅。咁我哋做突發㗎嘛，翻工時間都係英皇傳奇，冇計啦。咁我每次約師傅你飲茶，你都唔得閒嘅。唉，冇緣冇份又冇計㗎啦。係咩？唔見個新郎嘅？佢未到。你已經結婚相喎，唔係一齊出門口嘅咩？咁我要化妝整頭，咁咪早啲到啦。冇見咁耐，成個人都大個女啦。你睇，着埋對裙褂，幾靚。誒，不如等師傅幫你插幾張啊，好靚。喂，你冇整親啊嘛？有冇整污糟件裙褂啊？你 check 下部相機先。相機死物嚟嘅啫嘛，你今日已經結婚相啊，最緊要靚㗎。都話冇事咯。師傅你講過㗎嘛，相機唔止係架撐，仲係記者嘅第二生命。係。記者一攞起部相機，就要好似上身咁，世界末日都要影。講件成。師傅啊，由我做 intern 第一日開始，你講嘅每一句説話我都記得。以前啲嘢唔講嚟做咩啊？師傅啊，我結咗婚之後唔做噶啦，我會辭職。點解啊？你咁中意呢份工？你勸我留低啊？咁就冇乜好勸嘅。咁女仔之間結咗婚之後，家庭係緊要過事業嘅。唔通叫你湊住個仔咁上戰場咩？黃小姐，機位 set 好啦。新郎哥仲未到，既然你有朋友喺度，不如爭取時間試下個機位先。係，企埋啲黃小姐。係。先生啊，你攬住黃小姐條腰啊。係啦。係面對面。係啊。兩位自然啲啊。喂，好自然噶咯喎。哦，咁啊。你哋求其揾啲嘢講下啦嚇。係咯，點解有咁多地方可以影婚紗相，你又要嚟新娘潭呢度影？點解啊？因為呢個地方對我有好特別嘅意義。早晨，
咪大老婆啊？你飲乜水啊？喂，我咧係新嚟嘅實習生啊，我今日開始會跟你3個月。無啦啦多達啦，徒手掕腳，我叫 Topaz 啊，咩 Pas 啊？我叫黃玉，所以叫 Topaz。改個名啊，翹口慘手。阿玉咪阿玉咯，阿玉咁普通，唔普通啊？佢特別啲你咯，叫你大嚿肉啦，好唔好啊？有冇嘢嘛？有冇事啊？偷跑！喂，嗰邊啊！ Sorry 啊，啲相冇晒啦。我收你。你有部細機嘅？師傅教精你啦，凡事啊做足2手準備啊。師傅，咁我咪你徒弟咯。點啊點好啊！嚟復桌啦，再影個。師傅，大嚿肉，你點喺度㗎？我翻工咯，我畢業啦嘛，老總請我做長工。我冇聽老細講過我諗住俾個 surprise 俾你嘛。喎。唉，又有排快。我入去揾老總先啊，我陣間出嚟揾你啊。喂，日本大地震喎！喂，咩料啊？聽講有個新人識日文咧，俾老細派咗日本喎。哦，甩爛咯！有人一嚟就俾老總烹走。講笑咋？今晚幾點機啊？老總話走得越快越好。咁啊，梗係啦，要過去搶第一手資料噶嘛。唔係啊，不如我同佢講咧，叫其他人去啦。你驚啊？我唔係驚，但係我咁新。你霎下人都知噶啦。但係咁喎，呢單嘢大嘢嚟嘅喎，成個報館啲人個個都爭住上去喎。嗱，我話你聽啊，如果你縮沙嘅話，你可能呢一世都後悔。師傅，唉，唔好自助助啦，早去早回啦。嗱，醒醒定定啊，唔好影衰你師傅我啊。嗯，知道師傅。本年度嘅最佳新人獎冠軍係有份報導福島核試流災區嘅黃玉小姐。酒店啲嘢食好難食啊！你有命翻嚟，經已好好啦，仲喺度嫌3嫌4。喂，話時話，我喺日本嗰陣咧，你有冇無時無刻都擔心住我？有啊，我擔心你攞獎之後啊，唔認得我呢個師傅啊。你都影得人多啦，終於俾人影翻轉頭啦。咩啊？你睇下裏邊點寫啊？新聞界基層三無人士，冇錢冇樓，癩蝦毛想食天鵝肉。雜誌亂寫啫。話時話，你有冇真係車震成為嚿肉啫？你撒戇噶，攞走啊！喂。喂，師傅啊，上次咧嗰間餐廳終於 book 到位啦，不如咧聽晚我哋咧。今晚唔得閒啊，嚟唔到。咁後日咧？呢排都唔得閒噶啦，唔講住啊。師傅，師傅。Thomas，我都仲未恭喜你結婚添。原來你識得我啲問題㗎，不過我寧願你叫翻我做大仔嘅。阿玉，呢個你老公啊？唔係啊，我未婚夫嫲嫲同埋叔叔。嫲嫲、叔叔，我哋你竟然瞞住我走嚟呢度影相？阿媽知道咗啊，唔俾建峰出門口啊。我啊，
一早叫劍鋒啊，就唔好認取你呢個不祥人過門啦。四圍咁多地方好影，你走嚟新娘潭咁邪門嘅地方影，你自己不祥好啦，唔好累我個孫啊！邪門呢啲嘢咧，係嗰啲無聊口痕友亂講嘅啫。我大佬，死啦！我哋得罪咗啲污糟邋遢嘢啊！媽媽，唔使驚嘅。鬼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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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小心啊！冷靜啲啊！企喺度。冇事啦。以後小心啲啦，呢度好容易會出意外嘅。唔係意外，一定唔係意外。明明有隻怪獸將我拉落水，之後又一隻怪獸將我係咁拉落水底，拉落水底啊！唔通浸死個新娘冤魂不散，翻嚟揾替身啊？嗰個係傳說嚟嘅咋。但係頭先喺水入邊咧，我真係 feel 到有嘢抓我隻腳㗎。但係我入水入邊咧，你咩都冇喎。Dr. Poon啊，副教授咧會唔會都係因為鬼問腳先至失蹤啊？鬼問腳其實就係源於一個古老嘅水鬼傳說。相傳有啲人唔好彩浸死咗就會化成水鬼，就一定要揾另一個冤魂去代替先至可以投胎嘅。不過喺民俗學入邊呢種叫做警惕傳說 （cautionary tale） 係用嚟告誡啲世人就唔好喺啲山溪啊、潭邊嗰度游水啊，費事出意外。咁喺傳說入邊，鬼就係其中一個元素。無啦啦，你講乜鬼嘢民俗學啫？唔係無啦啦㗎，呢位係香港國際大學民族學系助理教授潘朵拉博士 Dr. Poon。香港民族學權威傅通明博士嘅入室弟子。你咪以為大事化小啊！帶埋啲咁污糟邋遢嘢翻嚟，我翻到去同建峰阿媽講清講楚，害人精。翻嚟啦。哦，唔該。我記得你以前好強悍嘅喎。仲記得一齊做突發嗰陣時，嗰啲殮房咧，你係爭住入去。有啲咩死人冧樓，第一個入去現場嘅一定係你。仲有啊，福島嗰一次啊，嗰啲核爆啊、輻射啊，你完全唔驚。點解你？師傅，你同我講咩啊？哦，係啊。我話點解你會面青青，成個人震晒咁啊？都唔似以前嘅你嘅。師傅啊，停車啊！師傅啊，你知唔知道？呢度叫死亡灣角。你哋問我點解我要喺新娘潭影結婚相嘅？我細個咧住喺呢邊嘅烏蛟騰村，呢度可以算係我屋企。我都好少聽你講你屋企嘅嘢喎。有好多嘢我都唔知道喺邊度開始講起，譬如我爹哋媽咪就喺呢度死嘅。18年前，
我離家出走，爹哋媽咪為咗揾我，將架車揸到嚟呢度，但係就有另外一架車迎面衝咗過嚟。如果唔係嗰個司機 hit and run嘅話，可能佢哋仲救得翻。咁你警察咧，捉唔到個司機啊？所以我立志要做記者。我好想揾到嗰個撞死我爹哋媽咪嘅人出嚟。不過我覺得呢個係命運嚟。結咗婚之後我唔做啦，我係注定揾唔到個人出嚟。因為嗰個罪魁禍首根本就唔係嗰個司機，係我。嫲嫲講得啱，我就係嗰個不祥人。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 Dali Swami， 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網台101嘅靈異節目。喺我身邊有兩位網台之花 Billy 同 Bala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喺今晚，我哋會繼續帶大家探索呢個靈異嘅世界，發掘宇宙穹蒼嘅真理。又到咗烽煙嘅時間啦。好，第一位觀眾已經準備好啦。Hello， Dali 大師你好啊，我叫精神啊。你唔使講，我憑你嘅聲線已經感受到你嘅內心非常之咁恐懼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今日喺新娘潭好似撞到嘢，仲有隻鬼手添啊！呢位網友，你可以繼續打開你嘅回憶之門，分享你靈異經歷俾大家知道。今日我哋一大班學生去咗新娘潭做搜索行動，突然之間嗰啲潭水變咗做血水，嗰啲魚又死晒，仲有隻鬼手喺石階度伸出嚟啊！做咩啫？哎呀，捉死啊！你咁樣喊啊！呃神騙鬼嘅嘢唔好睇啦！呢個節目咁受歡迎，梗係有佢嘅原因㗎啦。喂，係喎，家姐，你今日去咗新娘潭揾阿傅教授㗎嗬？哦，敷到手都炒埋，敷到。仲睇神棍嘅唔准睇啊！尤其係呢隻嘢。一個枉死鬼新娘嘅怨念，一笪受咗詛咒嘅不祥之地。哎呀，好好地一個傳說俾你抹黑晒啦！通咗。各位網友，你對新娘潭有新娘撞鬼有咩睇法啊？我就係嗰個新娘，而嗰個鬼新娘到而家仲跟住我。頭先我哋翻到屋企。咁我哋攞啲嘢上去先啦。好。唉，做新聞啊！買咗好多嘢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事？呢個咩事？你咪唔舒服啊嚇？發生咩事啊？我做乜嘢啊？又去睇下，又去睇下先啦，嚇！間房有咩啊？係咯，有乜嘢啊？嚇，睇下。冇嘢喎。冇嘢，冇理由㗎。咩都冇，間房冇嘢喎。鬼殺咁嘈。冇嘢，攰得就係眼花啫。潘得嚟，哇！真嚇人嚇死人㗎！又喺度呃神騙鬼係嘛？
錯啦，潘朵拉。喺我嘅立場，呢啲叫另類心理輔導。呃人就呃人啦。阿妹啊，你唔記得你阿哥喺大學嘅時候係修心理學嘅咩？因為你讀書史，所以做唔成正統心理學家嘛。我係特登唔去讀心理學，走去讀神秘學，去打救世人嘅。神秘學亦都可以叫超心理學，佢唔可以用邏輯推理或者物質科學去理解嘅知識，佢比科學同心理學更加深奧。喂，聽講你要幫一個聽眾去新娘潭做一個正派儀式啊？喂，你有留意我嘅演出咩？閘住！我淨係覺得你揾人品係唔啱嘅。我唔理佢咯，由得佢繼續困擾，日日都食唔安、瞓唔落，遲早出事嘅。你知唔知最好嘅解決方法係幫佢揾出真相啊？好啊，你咁叻，可唔可以用一個非靈異嘅手法去解釋嗰隻鬼手究竟點嚟咧？解釋唔到咧，唔係解釋唔到，未諗到啫。無料到，唔好阻住我。我呢家要冥想，吸收大地嘅靈氣，聽日保佢平安，順便閂門。Namaste， 願天地萬物與你同在，一切安好。你唔使講，我感應到你係新娘，你一定係新郎。我唔係新郎啊，我係佢朋友啊。朋友，做人要有款，左右兩個盤，我唔止兩個，仲有3個添。佢唔喺我後面，佢哋啱啱去完廁所，翻緊嚟。佢就係 Billy， 後面嗰位就係巴拉，最後一位就係你啊？乜你唔係文創學家嚟嘅咩？神秘學有關你事？咩？你兩個認識嘅咩？佢係我個妹，你個妹？兩兄妹唔一定要似樣嘅，神秘學同民族學都涉及宗教信仰，有時都有互相參考嘅價值㗎。Absolutely， 你搞錯啦！我就係覺得兩個好似樣啊！為咗保障客人嘅私隱，我哋今次只會升值。咩升值啊？聲音直播。我呢家用靈擺嘗試同鬼新娘溝通。鬼新娘，鬼新娘，如果你喺附近嘅，麻煩你順時針方向轉。喂，佢喐都唔喐下喎，個鬼新娘想答 yes and no 啊？我感覺到佢嘅存在，佢係拒絕同我哋溝通。呢支係秘魯聖木，只要點着咗佢，就可以將呢度嘅負能量清除，淨化空氣。咁鬼新娘嘅怨氣就可以隨之而散。揸住阿玉。係，你嘅身上有負能量，不過唔使怕。你攞住呢個鼠尾草上去化咗佢，再洗淨隻手，翻落嚟啊！哦。喂，因住啊你！陣間好似個乜叉教授咁，一嘢跌咗落去啊，變咗失蹤人口啊！講咩乜叉教授啊？你識傅老師嘅咩？一個人唔知去咗邊，要成村人勞師動眾真係揾佢啊，簡直係浪費社會資源。佢而家生死未卜咋，你積翻啲口德啦，唔該。我係想勸下你哋啲民族學家，八卦還八卦，唔好累街坊。拿住啲嘢話蘭神喺度發吽哣，我係知你啲民族學友咧最中意就係靈異嘢噶啦。我唔係迷信，我只不過係相信每一個靈異事件嘅背後係有不可告人嘅秘密啫。嚇，滿口理論不切實際。你睇下，紅色嘅海藻大量會造成紅潮，喺水面上面睇就好似染咗血一樣。原來係咁，我都知有冇鬼噶啦。但係最奇怪嘅係呢種海藻叫做赤菜，只會喺海水入邊生長，點會無啦啦出現喺度咧？咁即係
有人故意將大量嘅赤棗放喺水入邊。呢個浸籠喺個潭入邊揾到，上面沾有魚鱗。而個籠係爛嘅，只要預先將啲死魚雪成一大嚿冰放喺個籠入邊，然之後再將個籠固定喺個水底。因為嚿冰嘅體積係大過個窿，所以一開頭嚿冰會棘住喺個籠入邊，之後嚿冰就會慢慢融化，啲死魚就會全部湧晒上水面。原來就係咁簡單嘅機關，但係仲有樣嘢都未解到，即係鬼手。都未諗到係點解。但係就算諗到，到底係邊個做？點解佢要咁做呢？你哋去咗邊啊？大師佢差唔多得㗎啦。咁多位聽眾，大家請放心，好快就會順利進行成個儀式。新娘咧？使個手勢咁耐嘅？啲女人去廁所，次次都去一頭半個月，你罵佢兩個最清楚㗎啦。係，我哋去揾下佢。哦，好。係，小心啲啊！好啊。成木點唔着，遲早鬼掹腳。佢新娘元氣太重，或者已經太遲。大師，點啊？揾埋女廁男廁，殘廁都冇啊，得翻呢個咋？連新娘都唔見埋。條路都唔易行，我驚佢差錯腳碌落山。冇人聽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分頭去揾啦。阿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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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黃玉，阿玉，阿玉。咁多位聽眾，我哋而家就去緊傳說中最猛鬼嘅其中一個潭——照鏡潭。小心啊！喂！喂，玉啊，你喺邊啊？我諗係瀑布啊！瀑布？邊個瀑布啊？喂，玉，聽唔到我講乜嘢啊？你應下我啦，喂！玉，前面就係新娘潭，我哋繼續行。我打俾嘉年。等陣。喂，阿玉喺個瀑布嗰度，我哋轉埋灣仔照鏡潭瀑布咯喎。阿玉，玉，黃玉，阿玉，阿玉，阿玉，啊！大師，你睇下，水上面浮咗咁大血字嘅，冇啊！我哋揾晒兩條瀑布都冇啊！而家上翻馬路度，你啲火係幾時到㗎？我叫傷者啦，call白車嚟，唔該。喐，頭先瀑布浮血字，我哋唔見咗嗰位新娘，竟然喺新娘潭嘅馬路側邊發現。佢成身濕晒啊！係咪浸親啊？喂，我識 CPR， 你行開，死海啦！好彩及時做咗心肺復甦，已經冇乜大礙㗎啦。係有啲過敏性嘅反應。你平時有咩係過敏㗎？我除咗對花粉過敏之外，冇其他啦。咁你休息下，等間報告出咗，冇事就可以走㗎啦。唔該。唔該，醫生。唔該，醫生。你 OK 嘛？好啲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打攪咗你哋成日。咁你記唔記得點解你會瞓喺路中間啊？仲成身濕晒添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跟住我就冇咗意識。最後你終於都有接我電話。我
聽到個電話鈴聲之後，我有返少少意識，我感覺到四周圍係濕立立、滑潺潺咁，我好用力咁樣擘大眼，但係我睇嘢都係蒙查查，然後我就跟住個鈴聲揾部電話，個瀑布聲係大到我幾乎聽唔到你講乜嘢。當你問我喺邊，我一答完你，我就感覺到有一股好奇怪嘅力將我扯去前面，然後我成個人就跌咗落水入邊，我唞唔到氣，一路唞唔到氣。我哋同你通緊電話嗰陣時，我哋兩隊人分別去咗兩個瀑布去揾你嘅。哦，明明得2條瀑布，冇第3條㗎，咁你當時喺邊度？不去知過去、今天、以後怎走更遠。所有的昨日埋藏了意義，不記得哪裏起點，明日便沒紀念。我是我，隨年隨月那片段，如當天的他不出現，如命運並未及時轉。這日誰來提示我，來渡過險惡與考驗？誰親手改寫這一段？誰活着就像平行線？